咁我嗰邊咧就係、是、負責可能係遠線啦，同埋啲感情線嗰邊咯。我就會係負責翻，我諗好似一個。即係調劑完咁將翻呢幾個人拉翻埋一齊，咁去到後段反而會同阿 Ron 卓熙會有一啲嘅感情瓜葛咯，係啊，都幾苦戀嘅嗰段，係啊係啊，因為舊年係真係都超額完成嘅，因為又翻咗內地拍咗套內地劇啦，咁隱瞞啦，同埋另一套就再見枕邊人啦，咁所以相對舊年都係即係。up and down， 即係有好多嘅情緒，係幾個角色，我覺得都幾崩潰嘅角色嚟嘅。隱瞞咯，係啊，因為我記得我拍隱瞞嗰段時間，原來自己係唔知道噶，係拍到咧係直情係好似拍到好沮喪，拍到好。因為個角色你要成日要好喺嗰個狀態裏面，唔敢鬆翻條橡筋出嚟。咁然之後，我拍完嗰幾個月啦，然之後我翻咗內地，再翻嚟香港，再完成埋第二部分啦。咁有個幕後就同我講啦，就話：哇，佢話嗰輪咧同你拍即係隱瞞咧，即係拍廠嘅時候咧，佢話覺得我咧係長期都係好沉鬱嘅。長期都好唔開心，長期都好似跳唔出個角色。佢話完全唔敢行埋嚟同我講一句嘢咯。即係我唔知啊，係我自己係咩咧？原來我之前係咁噶。嗰陣我因為我就係記得咧，啱啱就係完成咗隱瞞之後，第二日就即刻就要飛去內地。咁咁啱就係有呢個14日嘅隔離咯。哦，我就覺得哇好得意啊！好似咧嗰14日咧，我好似係重返一個。正常的人生軌道咁去到嗰14日，你係突然之間躺平，即係原來隔離都有嘅好有呢個好處。係啦，我就真係日日每日早起身食，你即係好regular 噶嘛，食早餐啦，然之後就做食早餐，然之後就睇小劇本，之後 lunch 就做瑜伽做運動，食晚餐完。即係你會突然之間覺得唔慣咯，嗰14日好似做翻一個即係人生。健康的人生的軌跡咁樣，但係我覺得都係好嘅，起碼可以俾我去 recover 翻，真係補回復翻啲元氣咁樣。